景又好。今日帶阿峰哥嚟參觀參觀。呢個特缺啊，特缺，特缺進貢俾阿女丞相嘅要進貢椰青水啦。進貢椰青水。你話進貢俾阿女丞相啊？女丞相，哎呀，女丞相，起咁唔敢。有奴才高梯啦。停身。好。好啦，我哋出發，帶大家去果園食啲高山果啊！平時大家好多食到靚嘅黑刺貓山王都喺呢度嘅啊，走去。咁我哋 A 號果園啊 ，A 號啊！嗱，依家峰哥上緊高山老樹果園啊！喺個老樹果園，咁有樹過咧就要低出頭。嗱，準備啊！3、2、1，哎呀，好嘢！捉實啊！呢個禮拜食嗰啲嘢都會一陣間拎翻晒出嚟。係咁得，係咁得。輝哥錫住我啊，輝哥！跌落火，打肥我跌落山咯。KK 園啊，歡迎大家！豬籠車落嚟，我哋有我哋有豬仔，哎呀！我哋有請咗豬仔峰哥。哇，好高啊，上到高山啦！生記呢個咩園啊？呢個咪高山果園咯，你以為幾多號園啊？幾號園啊？幾個老婆啊？呢度係真正有圖有片有真相。上晒嚟㗎，生記自己本人上嚟㗎。最高山頂係我哋呢度噶啦，咁啊最平時大家食嘅黑刺貓山王、硬蟹、葫蘆、竹腳，好多名種大幫嘅時候都係攞呢度攞咯，馬來西亞榴蓮睇你啊，生記。你咁講好大壓力咯。嚟到呢度要叫阿新哥。哦，冇，叫我新記得㗎，叫我新記得㗎啦。好大壓力啊！咁樣講，難得影到生記怕醜喎，真係幾何都冇見到，面都紅晒啊！依家呢棵就30幾年嘅貓王啦，咁啊睇到啲樹咧咁臭樣裂晒紋咧，我哋好開心嘅，因為佢越裂嘅話，佢又要再生一層啦，生多層，即係長大緊啦。咁啊，大家平時食到嘅38年啊、34、35年嗰啲啊，就呢度嚟噶啦。但係金擺就好大屈咯，冇辦法，而家大屈就大屈啦，細屈，冇得攞。NG，紅蝦啊，係啊，紅蝦嚟嘅。係做一鐵棍。哇，好嘢！啊，峰哥好嘢，眼明手快，有網啊！啊，係啊！哎呀！落山。嗱，係啊！真係電單車做好玩。係啊！網嘅就係咁接住啲榴蓮啦。全部縮晒個頭。哦，起身。即係教你啊！我一對榴蓮唔多認識。嗱，咁大幫嗰啲榴蓮係咪放晒喺度啦？係啊。咁佢哋嗰啲人點樣同事係點樣去分辨佢？呢個係D24，呢個係竹腳，呢個係貓山王咁。係呢個冇得話一定要係靠經驗啊，累積去熟悉。你睇得佢多咧，好似呢粒啊。如果你遠離遠望，你又可以講佢係 D24，都可以講佢係禁風，亦都可以講係紅蝦。呢粒就係紅蝦嚟㗎啦。咁啊，呢粒係 D24咯，呢啲係竹腳咯。
咁啊，所以嘅分別。好啊，即係你睇大概咧，睇細微嘅嘢。點解新嘅會識咧？因為係血淚史嚟嘅，同你講。因為真係一粒榴蓮幾百蚊啊，貴啊嘛成本。啊，咁啊成日錯啊嘛，咁啊錯一次咪記住咯。哎呀，開出嚟講嘅係 XO 咧，開出嚟紅蝦嚟，唔好意思，呢粒係其他，我自己錯咗。咁要大方承認咯，咁咪擺喺側邊咯。咁慢慢又需要去沉澱噶嘛，耐咗。用錢嘅教訓咧，永遠都係最長進嘅，同你講啦。呢個係咁喺度做嗰啲同事，我見有啲後生嘅，有啲年紀比較成長，年紀成長嗰啲啊，當然係接觸耐咗容易啊，容易啫。咁佢哋點樣後生嗰啲點樣認識到呢啲係乜嘢？呢啲乜嘢？我哋開頭就手把手教佢哋咯，即係譬如呢個觸腳啦，我會教佢嗱呢個長形啲嘅，同埋嗰個刺最緊要認啲刺啊，形狀認個定咯，個定亦都係有58先可以認得出㗎啦。咁啊睇知道話咁嘅形狀長形啲嘅，歪嚟歪斜嘅個釘頭係咁樣嘅，加埋嗰個底部，咁一定係觸腳啦。好似紅蝦亦都係有佢嘅特徵嘅，呢個係圓形，即係咁樣圓來下邊係尖嘅，你睇果形係尖嘅。咁啊比較肥啲、圓啲嘅，跟住咧可能紅蝦多數有時開到係3磅嘅咋，4磅、3磅嘅咋。但我哋自己會講紅蝦有公乸咯，有時公嗰啲咪皮厚骨大咯，有時乸嗰隻皮好薄，肉好多嘅。但係問題咧，佢皮薄嗰啲就好兩極化嘅。紅蝦有2種喎，有一種咧就皮好薄，肉好多，但係就好容易濕，一去到香港就濕滴滴嘅，係啦。咁啊皮厚嗰啲去到香港一定係乾身嘅。所以呢個原理都係咁樣，其實無論係任何品種都係啦。佢皮厚多少咧，佢去到香港咧就會比較乾身啲。佢皮薄肉多嗰啲，去到香港係濕滴嘅。咁當然亦都有例外喎，有啲皮薄嗰啲去到香港都好乾身嘅。即係冇絕對嘅嘢，榴蓮呢個行業係冇絕對。有啲人話樹齡老嗰啲有啲核樹齡越老個核越嚟越大。有啲我哋揾啲10幾年樹嗰啲又核又細。但係我自己果園嗰啲30幾年樹嗰啲咧，又係核大喎。今年之前嗰啲又係核細喎，依家係呢2年又核大喎，所以冇得講嘅，冇一樣嘢係絕對嘅。榴蓮好似有人咁樣嘛，你睇外表好似好靚仔咁嘛，點知入面有深埋黑嘅，你唔知噶嘛，係咪？所以就係咁樣咯。即係有啲係好醜樣嘅，好似嗰啲竹腳啲歪歪斜，一睇就知冇營養，點知開出嚟皮薄好多嘅，好食喎，好好食嘅，係咪？即係好似人咁樣，真係好似人咁樣。榴蓮嘅嘢就俾你好。去透過榴蓮去誤導好多人生嘅哲學，我覺得我就唔係咁靚仔啦，但係內心係好好啊，溫暖啊。咁紅蝦即係咪都係一定係啲核大粒啲，即係大核係啊，普遍咯，都間唔中，好似黑刺咁間唔中，我哋果園都會食到啲係豬核嘅，係啊，好細核喎，好開心啊！但係即係冇得揀出嚟嘅，但係大概俾你知道，譬如黑刺大核。XO 紅蝦都大核，孖雙而家都大核咋，咁基本上你9成9啊，你咁樣諗嘅心態會舒服啲嘅。馬來西亞榴蓮9成9都係大核㗎，但係食到味道好正。但係當然一開到細核嘅時候，你又好開心，哇！啖啖肉喎，就係咁咯。全部排住隊要影相啊！排住隊嚟影相啊！我影咯，你係咪？新記揸機啊！嗱，今日帶峰哥食呢個野生丁家啊！真情揾翻嚟，嘅朋友揾翻嚟俾你食。好啊！我點樣整啊，師傅？清蒸，最簡單嘅味道係最好嘅。好嘢一定係。